啊，因為我見你哋啲片段都。即係呢套劇嚟講，係咪都好多即係動作場口啊？會唔會係你入行以嚟最拍得最多嘅一部咧？係啊，絕對係。呢套戲係打得最多啦，喊得最多啦，同埋拍攝週期最長嘅。因為我哋唔係淨係拍攝片本身嘅半年啊，由秋天冬天拍到春夏季，出晒汗咁樣。秋冬真係去到夏季，好長喎。咁我哋之前有準備啦，因為我哋有好多開槍嘅場口，我哋兩個第一次開槍，咁所以其實我哋完全唔識揸支真槍，同埋點樣去 operate 一支真嘅槍械嘅器械。咁所以其實對我嚟講好大壓力，真係好大壓力，因為安全係第一，第二就係監製要求好高，出晒名。咁佢出名打戲、動作戲，咁我哋兩個都係叫做新人啦呢方面，咁所以要加緊進度，希望唔好令到係咯拖到大家，我哋都咁諗咯。即係打得咁金之後，會唔會覺得打開咗條路，即係打通咗自己任督二脈？而家係夠膽可以，即係如果阿 Jazz 再揾你下一步，咁你哋夠唔夠膽咧？夠膽唔夠膽？因為呢套戲其實咧，我覺得係俾我哋學咗好多點樣打嘅動作。因為以前我一打就哇用力打就好睇啦，咁但係其實唔係㗎，打嘅戲咧動作片好似跳舞咁樣係逐下嚟嘅，唔一定要大力，唔一定要係快，要係一下一下同對手好準，你一下我一下，同埋要係被打嗰個幾大反應先顯得出打嗰個有幾勁。咁所以呢啲我係完全冇 concept。咁我真係的確好彩係拍咗呢一套嘅奪命提示，跟住再之後嚟緊中間我就拍咗另外一套戲啦。咁嗰套戲就係需要有啲打嘅動作。我就係因為有奪命提示呢個嘅咁好嘅準備，俾我知道點樣打。我出到去打嘅時候，先至唔會冇咁容易受傷啦，冇咁容易丟架。哇！原來 TVB 打啲咁嘅啫喎，咁樣咁所以係個好好嘅 training，好感恩咯呢個。真係好好，因為我記得有一次係我拍完呢一套之後，就發現其實有時候有啲嘢唔係真係死力去做出嚟咯，因為原來係冇乜效果嘅死力去做。因為我記得有一場係我要好大力咁樣推一個人啦。咁咧我就真係好大力咁樣推，我真係用盡我成個身嘅力去推啦，但係鏡頭上係完全唔覺嘅，係原來係有少少呢啲鏡頭嘅技巧去擁呢一個人啦。跟住我話點解？即係我其實我嗰刻都好唔開心，我就覺得點解我做極都做唔到嘅？但係原來後尾佢哋同我講係有少少技巧嘅嘢咯，係啊。咁所以拍咗幾多個 take 啊？最後即係你用盡晒力之後，我諗拍咗幾個咯。咁跟住後尾就側邊嘅人又同我講啦，導演啦、監製又同我講，咁就開始知道原來係咁嘅咁樣咯，係啊。咁所以我覺得每次拍攝都係一個學習。裡面嘅劇情，你需唔需要即係表演你嘅魔音唱歌先？你嘅魔音唱功會唔會出現先？大家可以期待下啦。你覺得自己嘅唱功有冇進步咗咧？我覺得自己進步咗嘅，因為其實我自己本身係好中意唱歌嘅，因為我覺得好即係我嘅感覺咧，自我感覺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我覺得好開心啦，係啦。但係聽都好開心㗎，其實。但係咧，我就要顧慮下人哋嘅感受咯，因為我唔知道大家會覺得我唱成點喎。或者你有冇諗過，你都想好似丁丁咁學下唱歌，即係改善外界對你即個風貌咧？係啊，我有學緊㗎而家。你都有學緊？係啊，不過冇人講。你做乜笑我啊？我係我唱啫嘛。唔係，因為講我自己學唱歌就好想即刻 Q。即係你都有拜師學藝嘅，你學咗幾耐啊？我學咗幾個月啫。Sorry，因為我中途翻咗去內地拍劇，即係我原本一開頭咧學嘅時候，我學咗一兩堂，跟住就要去內地拍夫妻的博弈，拍咗幾個月，咁我一路都唔喺香港，冇翻過嚟，咁所以啱啱翻咗嚟先開始學咯。所以開幾台？係啊，我學咗幾個月咋。咁丁丁，如果你除咗拍劇之外，你自己即係歌唱嗰個發展嗰方面，你而家有冇？即係停咗暫時放低，定話你都會繼續兩邊發展咧？其實而家我入咗行8年半啦，未到咁準備㗎。係啊，係啊。咁乜都試過啦，即係頭幾年係做主持為主啦，新美旅行團啦，跟住中間嗰幾年係拍戲啦，跟住上年就參加咗呢一個嘅選秀節目，突然之間做咗呢個練習生咁樣，或者乜嘢都試過咁樣，咁我就一直都揾緊自己嘅道路嘅光，過咗咁多年。咁但係而家試完之後就大約知道方向係乜嘢啦。我希望嘅方向係拍劇為主，但係有時間嘅話呢，我都可以發展我嘅興趣，就係唱歌跳舞做表演，因為我好中意喺舞台上面同觀眾表演個互動嘅感覺。呢個真係
同劇集唔一樣。係啊，舞台上面嗰個感覺先係現場為你歡呼啊！佢哋知道佢邊個位係會 high 啲，邊個位冇咁 high，你就覺得可以改善到自己。因為拍劇唔係咁，拍劇拍完之後會等1年先至會收到 feedback。咁所以我好中意表演嘅。咁同埋而家大家都係 slashers 斜槓族嚟㗎嘛。咁但係好彩啦，咁我而家都基本上都 keep 住拍劇。咁但係有工作嘅空檔期間咧，我嚟緊都會去一個演唱會、拼盤演唱會嗰度，咁就去唱下歌咯。咁所以都幾緊張，仲要係去第二個地方添，離開衝出香港。咁所以對我嚟講係啊，對我嚟講好大壓力。